開心啦，多謝公司啦 TVB 啦，俾咗一年時間我休息唔拍劇住，咁跟住就可以發展我自己另外一個事業，就係美人專門呢個品牌腳趾燒同埋臂之燒嘅。係話咧，多謝你。守住全世界美人之好短啊條裙，真係好離譜啊！對腳睇字長幾多？今次咧喺呢個戶外咧，我會親自幫我妹妹敷一個腳 mask 嘅。嗱，其實咧就係今日我哋嚟到 Manning Plus 呢度咧，見到咧一個全新嘅健康瘦身品牌就燒，咁啊將呢個腳趾燒咧敷喺敏芝嘅小腿上高嘅。好緊張啊！係啊，家姐幫我敷腳，好開心。呢個係咪第一次咧？凍唔凍啊，妹？凍啊！其實喺屋企咧，如果係兩姊妹或者屋企人或者男朋友咧，都係好互動呢個行為㗎，好 sweet 嘅其實。係啊，好 sweet，好靚啊！你隻腳開心。我俾大家咧就係影翻幾張靚相先。其實咧頭先敏芝都提過啦，就女仔着高踭鞋，無論你隻腳本身幾瘦都好啦。就算冇脂肪都好，都好容易咧就會有個水腫嘅狀態出現。所以其實腳趾燒係俾我哋係作一個日常嘅護理嘅，咁啊令到咧就係大家可以咧就係敷完15分鐘之後咧，嗰個燃燒嘅感覺咧就係長達45分鐘。所以15分鐘咧敷完之後，可能即刻除咗去揾水清潔咗佢，跟住你發覺對腳咧係超滑，然之後發覺啲水腫就會即刻收晒嘅。咁啊將啲星星貼紙咧貼落去，你認為已經見到一個明顯改善嘅。哇！以後成排星星出街啦，咁樣可以威水啊！3粒星 OK。哦，哇！你唔好再揭啦，真係再揭嗰啲咧就唔得㗎啦。因為再連，你覺得邊度最靚？你可以連埋佢。佢仲係要想好多要貼紙喎，佢可能我有3粒星啦而家。3粒星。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五姑娘同埋多謝晒敏芝。今日咧就係全港咧就每一位嘅女士或者男士們咧都可以咧就係得到我哋美人專門嘅好處，日日365日咧就由頭靚到落腳嘅。首先咧多謝晒五姑娘啦同埋敏芝，今日咧就嚟到 Manning Plus 同我哋 share 咗咁多。